What's up，街神哥，我係小島單車阿島啊！一段時間之前，我哋開箱過台灣品牌 Upline 嘅一對 lock 鞋嘅，而家佢哋出咗新款啦，耶！咁所以佢新款嗰對 lock 鞋，我哋今日再嚟開箱多一次。但係喺開箱呢一對新嘅 lock 鞋之前咧，我哋先嚟睇下舊嗰一對 lock 鞋，經歷咗3年嘅磨損，我諗大概15000公里左右嘅騎乘之後，佢嗰個磨損嘅程度係點樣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先啦。首先咧，佢個白色咧就已經唔再係咁白噶啦，咁可能喺呢個燈光之下就唔係真係睇得咁清楚。咁再加上個鞋尖有少少裂裂地啦，咁我相信一路喺踩緊嘅同時，佢又伸展，然後又壓縮咁樣，不同咁樣發生咁多次嘅話咧，呢啲事情都在所難免嘅啦。佢嘅旁邊就差唔多啦，即係都有啲裂裂地啊、撕裂嘅情況出現。咁另一隻其實都差唔多啦，大家可以睇得到旁邊啦、前面啦嗰個狀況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哋就再嚟睇下佢嘅鞋底啦。前面同後邊呢兩嚿紅色嘅嘢咧，係佢專登製造嚟一啲耐磨嘅物料嚟嘅。咁喺我用咗3年之後咧，就磨到變成咗咁樣同埋咁樣。咁但係中間呢一個碳纖底咧，因為接觸到地面嘅機會其實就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多，咁所以冇呢兩個紅色嘅位置係咁嚴重嘅。咁我睇埋另外嗰隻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啦，都係咁樣。而我發覺個鞋嘴咧，右腳咧個尖咧就磨得特別蝕嘅。我諗係同我行路定還是踩單車嘅習慣有關係。舊嗰對我哋暫時睇到嚟呢一度，咁大家飛入嚟想睇嘅好明顯就係新嗰對鞋啦，係咪？出現啦！呢一對咧係 Upline 喺2025年最新出嘅鞋款嚟嘅，佢嘅型號係 A1。咁根據官方嘅資料咧 ，A1 喺佢嘅款式設計啦、材料選擇啦同埋製造方式咧，都同以前唔同，嚟到達到更加高嘅舒適度嘅。係啊，我睇大字報啊，得唔得啊？咁我哋就即刻嚟睇下單車有講嘅嘢，到底信唔信得過嘅咧？咁呢個就係鞋盒，有冇人唔知呢個叫做鞋盒？好啦，即刻開嚟睇下先。好新啊！好新嘅鞋啊！哇，好雪白啊！咁你哋一隻鞋啦，一樣佢個頭同佢個底都係有呢啲比較耐磨嘅物料，然後個底一樣係碳纖底嚟嘅。拎埋另外嗰隻出嚟睇。好白啊！咁佢同之前嗰隻020咧一樣都係旋鈕型嘅。多謝你鞋盒。新鞋同舊鞋嘅外觀上咧，除咗舊嗰隻俾我撐到佢歪晒之外咧，就係新鞋同舊鞋嘅分別咯。你睇到就係咁個鞋底一樣咧，就同舊嗰隻同埋新嗰隻都一樣係有黑度喺上面。咁所以你裝個扣片上去嘅時候咧，就唔使次次都喺度試呢邊左邊右邊少少咁樣。咁接住落嚟咧，我就會裝一對新嘅扣片上去，我會睇住呢度呢一個黑度，然後跟住佢用一樣嘅 reference 嚟到裝，我會 expect 佢係一樣。咁又攞一個全新嘅扣片，唔記得攞工具添。2同3之間嗰條紅線，真係咁美嘅咩？睇下先。我真係咁樣㗎，我個 setting 係，咁我唯有相信啦。陣間我就會知道呢個 setting 啱唔啱我。有張紙，今次呢邊咧，哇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完成咗裝咗扣片上去啦。試下着下隻鞋先，好清脆嘅聲音啊！嗰個旋鈕佢又冇改過個設計咧。感覺上好轉咗好多喎，比起以前，好舒服喎，好舒服喎。嗰隻係41，呢隻都係41嚟嘅。咁但係而家我着上去嗰個感覺咧，唔會有新鞋嗰種好局促啊、好夾腳嗰種感覺啦。上埋架單車度睇下啱唔啱我哋嘅 setting。下一步，再出街。
氣咁好嘅一日，我哋嚟到台北市松山區嘅觀山自由車場，隔離就係松山機場。嚟到呢度要做啲乜嘢呢？我會着住呢一對 A1 嘅卡鞋，喺呢一度做一個20分鐘嘅 FTP test， 睇下呢一對鞋所標榜嘅舒適度，可唔可以令到我發揮得到最好嘅performance出嚟啊！因為我學成嗰啲方法咧，我已經轉咗10幾個月啦，咁所以喺 warm up 呢一段咧，我就 instead of 做5分鐘嘅 warm up 咧，我就只會 run 2分鐘，跟住我就會正式進入判題。好，開始。5分鐘嘅cool down，唔知有冇影到？我先，我鼻涕同口水都飛晒出嚟。咁頭先就係一個20分鐘嘅 FTP 測試，着住 Upline 嘅 A1 卡鞋進行嘅。今次呢個 FTP test 嘅成績對比起我上一次嘅測試呢，係提升咗20% 咁多嘅。好犀利啊！我應該係有一部分係呢幾年嚟我嘅實力有所提升啦。當然亦都唔少得隻鞋嘅舒適度啦。如果佢係着落去係會棘下呢度棘下嗰度嘅話呢，咁我相信我係發揮唔到我最好嘅 performance 嘅。咁講翻對呢一對 Upline A1 嘅評價，佢嘅舒適度咧比舊嗰對咧係有所提升嘅。咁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做完個 FTP test 之後咧，應該我隻腳都已經有嗰個即係運動之後開始有上少少嗰種嘅 effect 出現啦。咁但係就冇任何逼結嘅感覺，咁係同我啱啱着上去啦，同埋而家感覺上係一樣咁舒服嘅。低勢咁大風嘅情況之下咧，我係好明顯感覺到啲風咧係吹入去我隻腳裏面嘅。咁換句話講，佢透氣係非常之好。補充多一點啦，着住呢一對鞋行路嘅時候咧，佢嘅舒適度咧係同樣存在嘅，即係唔好拎波鞋跑鞋嚟比較啊。但係以 lock 鞋嚟到講咧，係非常之 OK 嘅。如果大家要買一對新嘅 lock 鞋嘅時候咧，就不妨考慮一下 Upline 呢一個 CP 值比較高嘅選擇啦。至於邊度可以買得到，邊度可以試着咧，咁我就擺咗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。咁今日開箱 Upline A1 嘅呢一條片咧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幫我撳 like、撳 share、撳 subscribe。我係小豆單車阿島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呢個觀山自由車場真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啊，練車嘅一個地方啊。有張紙啊，對鞋咁白個感覺真係好正啊！到底點解要拍運動型嘅片呢？好似坐喺屋企打機都可以拍到片嘅嘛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好攰啊 ！Upline 係台灣嘅品牌啦，哇！起唔到起身啊！救命啊！